喂，大家好啊！大家好，係又係一個星期一次，我哋講開呢個時間啦。係我係樹雄，我係 Henry。我哋今日多咗位客席嘅朋友啊！我哋你介紹下自己未？你好，大家好，我係 Sam 啊。喂，hello 啊，係啊，咁咧就我哋每個星期一次啦，都係坐喺度講啲同開源 open source 有關嘅得意嘢嘅。咁今個禮拜我哋講咩好咧？今個禮拜係呢排好熱門嘅嘢啊！大紅大紫，紅當當。咁其實即係大家都一定會聽過啦。其實我覺得睇新聞，即係你就算唔係做 tech 嘅嘢，你都會聽過 OpenClaw 啦，即係見到隻龍蝦樣係咪？係啊。咁但係你可能聽完之後，你有啲朋友可能未詳細睇過係乜嘢嚟，覺得好似幾得意咁樣嚇。咁喺度講下俾大家聽啦嚇。咁如果你好熟嘅，即係都可以留個言啦，傾下偈我哋係啦。咁OpenClaw 係啦。咁OpenClaw 係咩嚟嘅咧？哇！呢個就真係一個比較有趣嘅故仔啦。佢當日唔係叫 OpenClaw。好，首先係咪講古時間啊？講古時間，我哋有一個一開波係叫咩名？我哋有一個名嘅，曾經一開始咧係叫咁唔識讀喎呢個名啦。一開始叫係咪先 Wearly 你見到呢個最早嘅 release 嘅係11月25號嘅 release 嚟嘅，咁Wearly咁樣啦。咁嗰陣時應該唔出名㗎，係啊，因為我哋最初聽都唔係呢個名嘅，係啊。咁我諗你呢個係11月25號，其實好癲嘅。咁呢個 project 係講緊3個月多少少啊，3個月前啊，2-3個月，而家已經係咁多人識啊，真係黐線嘅。OK，咁跟住 Wearly 啦 ，Wearly 之外係啦，咁咧就呢個名大家識啦，應該睇先啦。佢後尾 Wearly 跟住改咗名叫去到 Wearly 去到 1.3.0。係啦，12月嘅時候咧就改名啦，就叫做 Claudius 啦。係啊 Claudius 就出去 2.0 嗰陣時改名叫 Claudius 啦嚇。改一次名就係啊，咁2.0開一次 version 改一次名。係啊 Claudius 係去到幾時啊？去到原來係 beta 版 2.0 嘅 beta 版完咗又改名啦，就叫 Clawbot 啦。呢個時候大家開始應該聽到呢個名係第一次，即係有留意科技新聞嘅應該會聽過呢個名啦。就1月5號嘅時候就忽然間爆咗出嚟，就係叫 Clawbot 嘅嘢。係啊，咁 Claw 咧，即係佢加 Claw 下面加個 D 咧，其實就好似 Anthropic 嗰隻AI 嗰隻叫 Claude 就好似嘅。咁於是就後尾俾人哋警告啦嚇，即係善意提醒啦，唔係真係告佢嘅，但係即係不如改第二個名啦，係啊。咁咧佢都用咗5號去到13號都仲用緊，我見到係咪？我呢個名24號就好一次用嘅，1月24號係啊，係啦。咁咧有一段時間咧，佢就改咗名叫做 OpenMode 係啊。咁咧，但係就我哋揾唔到個 release 係呢個名。Modebot 定 OpenModebot 啊，係啊。佢嘅 release 就冇 Modebot 嘅記錄，所以好難講，未揾到 fact check 嘅證據住。即係佢嗰個即係 repository 一言嘅啫。呢個佢 repository 改咗名叫 Modebot，咁過咗可以72小時裏面改2次名都唔知啊。係啦，跟住最尾就叫咗3個名喺2日可以完成。係啊，咁咧就咁非常之有趣嘅嘢啦嚇。咁即係咁唔知大家我諗聽呢個podcast 嘅時候咧嚇，起碼可能好多人都未用過呢隻嘢嘅，我估係有啲人可能用過啊。其實係我見其實係早1-2日啊，好似佢哋啱啱香港做咗一次 OpenClaw 嘅聚會。喺唔係 OpenClaw 本身嘅，係應該有一個 OpenClaw 嘅聚會。有一個香港人搞嘅香港 OpenClaw 聚會咯，200幾人去咗佢哋。係啊，但係即係呢個係如果你真係好熱切去玩 AI 同玩即係呢類型嘢，你已經去咗嗰啲活動啦。咁，但係即係總係有啲朋友係，如果你未知係咩嚟，總係有啲朋友係唔熟。係啊，咁又想知係乜嘢嘅，咁或者係即係玩過下咁，我哋喺度傾下偈咁樣啦。係啦。咁咧，但係即係我諗今日最新嘅新聞咧，即係大家即係我講錄音呢日嘅最新新聞啊，我唔知幾時播出。我哋啱啱喺個年29錄音嘅時候，係啦，就發覺呢個 founder 呢個 Peter Steinberg 蛇年最後一日突然間係啊，佢就呢個 Sam Altman 就話我哋簽咗佢翻嚟啦，係啊，跟住就無啦埋講到啲咩？係啊 ，Sam Altman 就成功地就簽咗佢翻嚟啦嚇。咁佢喺個 X 嗰度咧就有呢個 post 嘅，佢就話即係 next generation 嘅 personal agent 啊，即係大家就請咗佢翻嚟，跟住就做嘢咁樣啦嚇。
咁佢自己喺個 blog 都寫咗嘅，係啊，咁啊就終於就入咗策啦，就去咗 OpenAI 度做嘢。咁呢個係截至今日為止最新嘅新聞。今朝係咪邊間報紙有個好聳動嘅標題？呢個有個阿媽都可能唔止一間報紙啊，佢話即係星島都有啊，我哋佢號稱話呢個 OpenAI 嘅創辦人想咧，就下一步做一個阿媽都識得裝同用到嘅 agent 咁樣啦。我哋未揾到佢呢句阿媽係邊度出？揾唔到啊，揾唔到佢哋原本嘅 post。唔緊要，聽住先，我哋都係標題黨，聽住先。係有興趣大家留個言啦，下邊講啊。OK，咁咧就OpenClaw 啊，咁其實好多奇立雜嘢出嘅，咁應該係有個Claude 係咪啊 ？Modebook 啊 ，Modebook 同埋 Claude都好似 Modebook 就係即係佢有一排就係叫Modbot 啊嘛，就係嗰陣時整嘅咯，所以叫 Modebook 咯。係咯，俾 AI agent 用嘅 Redis 啊。係啊，好似高登都有一個，嗰個叫咩名？HKG Book 啊，應該叫。HKG Book 係啊。HKG Book 啊，係咪 Book 啊？好似係 AI agent 吹水區係啊。佢又號稱係 AI agent 可以即係先至用到嘅。咁咧就見仁見智啦，呢個好多人係啦，咁啊即係得意奇怪嘢係啊，咁但係即係即係其實係咩嚟嘅咧？係啊，咁咧我哋可以睇翻佢個 architecture 嘅係啦，咁咧就其實咧就佢有幾樣嘢嘅係啊，咁一個叫 gateway 啦，gateway 就係負責即係來往俾啲同 user 溝通嘅地方係佢其實可以支援 Telegram 啦。可以 Slack 啊，可以 Discord 啊，係啊，即係有幾種唔同嘅嘅 communication 嘅界面嘅。咁你跟住就透過嗰啲嘢就會有一隻即係有一隻可能係Telegram bot 咁樣啦，就會同呢個 gateway 傾偈，就將個用戶要做啲乜嘢就講翻俾個即係嗰個 gateway 聽啦。咁 gateway 就會將啲消息咧就連埋佢可以用啲工具啊，成就會彈俾個 AI 嘅 model 啊。咁 AI 嘅 model 就係睇翻你博緊咩啦，咁佢 default 咧就係博呢個 Claude Opus 4.6啊，而家應該係最新嘅即係前沿嘅 model 啊，即係其實呢隻嘢都唔係出咗好耐嘅，即係 Claude 4.6好似出咗唔夠個禮拜。佢建議應該係4.5嘅，建議4.5之後再出4.6啫。係咁，但係即係新啲嘅版本，梗係即係有智能高啲啦。咁啊 interesting 嘅係咁但係佢唔係淨係博 Claude 㗎，佢可以博到Gemini 啦。可以駁到OpenAI 啦，咁如果你好想自己整一個即係 local agent 嘅，你可以駁 Ollama 都得㗎，其實咁即係 Ollama 就睇下你 download 咩 model 嚟，同埋你有幾多 resource 咁樣啦。係啊，咁咧其實好多其他功能嘅，即係佢有 runner 啦，可以做到 search 啦，可以build 啲 system prompt 出嚟啊，可以有 skill 咁樣啦嚇，咁即係。我就落手玩咗少少，因為我有朋友整咗砌咗隻龍蝦，咁我哋就佢開出嚟俾大家玩下咁樣啦。咁都好好笑嘅，因為咧佢其實咧攞嚟可以好 interactive 咁整啲 skill 出嚟，即係佢可以同個 chatbot chat 嘅時候咧，你同佢講，我想整個 skill，個 skill 係啲乜嘢，你形容下，然之後俾啲相關嘅網上資源去睇咁樣啦。咁我哋用嗰隻波咧就用唔到 browser 嘅，我哋整嗰隻係因為安全少少啦，其實我哋。咁啊，大隻可以 fetch 咁樣啦，咁啊，即係叫佢睇天文台網站睇天氣，佢就唔識睇嘅，因為嗰個係JavaScript 睇唔到。咁但係即係齋 fetch 嚟講，都俾好多有趣嘅可以做到嘅。即係你天文台個網站個 site 睇唔到，但係佢有個 API 噶嘛，你可以 feed 個 API 俾佢同佢講，你睇個 API JSON 啦，然之後總結翻聽日天氣咁樣。我哋都整咗個整咗個 cron job 啊，我 friend 係整咗個 cron job 就每日報一次個最新天氣咁樣啦，係啊，咁跟住就跟住我又整咗個 skill 係攞最新嘅 SKCD 啊，我同埋都整咗個 skill 係睇下Steam 有咩最新遊戲咁樣啦嚇，我想講咧，全部頭先講嗰啲嘢係一句曲我都冇寫過啊，我淨係咁打字同佢講，叫佢整啲嘢出嚟咁樣啦。來回花咗幾多時間咧？你整？來回花咗幾多時間？XKCD 嗰度搞咗我諗2-3個字咯，係啊，主要係等佢個 agent 翻嚟，佢呢啲時間整啊嘛，係啊，跟住就整嗰個整 Steam 嗰個耐少少，因為要 make sure 嗰樣嘢佢整得出嚟啲 make sense 咁樣啦。咁但係我都有啲概念，其實背後要做啲乜嘢嘅，即係我譬如叫佢有地方要 cache 起佢啊，即係佢有幾個 endpoint 啊，要啲幾個 endpoint 出嚟做總結啊咁樣。
係啊，咁個體驗係好爽嘅。其實喺即係如果你淨係喺一個即係你唔想掂曲型嘅情況之下，你想寫到啲 technical 嘅嘢，係啊，咁咧我相信係好多，我諗對於好多用龍蝦嘅人咧嘅體驗都係即係覺得哇，即係好正喎，因為其實唔使揼曲，係啊，即係我諗想像下係你如果你有寫係用 open code 啊，或者用Gemini CLI 嚟寫曲咁樣嘅經驗啦，係即係你都係俾啲 instruction 佢去做啫嘛，係咁，但係佢做加咗個機制係佢你可以 interactive 嚟教佢做某啲工作，係咁佢就會記住點樣做啦，嗰啲叫 skill 啦，係啊，咁另外就做完之後佢就即係咁啊記住咗，你下次再叫佢做同樣嘢，佢自己撈翻佢之前嘅 resource 即係嚟做咁樣咯，係啊，咁係啊，咁好用得嚟，其實有啲嘢都幾得人驚嘅，即係譬如頭先我哋睇咧個 Mo Agent 啊，呢個 HKG Book 啊 Mo Book 咁樣，你睇翻係咩 install 咧，係佢係 read 一個呢個 file 嘅，係啊，咁要睇到呢個 file 咧，佢就叫你你佢同你個 agent 講，佢就定期再上嚟 download 一個新嘅 skill 嘅 MD 啦，就自動 update， 係啊，咁但係因為 skill 其實就係個 prompt 嚟噶嘛。咁如果大家有玩嗰啲 prompt injection 嘅遊戲，都知其實係你唔知佢 inject 啲咩落嚟。如果佢定期裝一個咁嘅 skill 落去，你要好信得過呢個網站咯。主動練鼓 skill prompt injection 係啊，即係主動邀請人哋嚟做呢個 prompt injection， 好驚咗啦。係啊，咁我諗如果大家有興趣玩，我都會建議大家係即係分開一部機咧 air gap 咗嚟做咁樣啦，即係咁，但係好玩嘅嘢嚟，我覺得。咁但係即係你頭先試過裝啊嘛，頭先你試阿 Henry 同埋阿 Sam 頭先試裝，你試裝個體驗點咧？安裝嘅體驗嗱，我比較頹少少嘅，佢安裝嘅體驗其實同呢個 Homebrew 一樣，都係叫你 curl 嘅一個 installation script，然後 pipe 落去 PowerShell 嗰度嘅。咁啊 command injection 咁不予置評，但係佢有其他方法嘅，係啊。咁啊，如果你想一開始就即係 isolation 做得高啲嘅話咧，其實咧你空咗佢嗰個 repository 落嚟之後咧，佢有個 Docker file 嘅，係啊。咁你用 Docker 或者用 Podman 係啦，你直接 build 一個 container 咧，咁佢就已經 ready 晒㗎啦。OK。咁啊，好似唔係好複雜啫。係當然啦，佢嗰個 build script 裏邊咧，如果你走去睇一睇，係啊，撳入去個 Docker file 嗰度望一望，係啊，你就會發覺其實佢都係 curl 條 link， 然之後 pipe 落去行個 PowerShell 嘅啫。咁都好合理嘅。咁啊，但係喺 container 裏邊啊嘛，咁咪由佢玩咯，係啦。咁啊，如果大家譬如話手頭上有啲 extra 嘅，即係有啲小電腦仔咁樣樣，咁你 set 咗個 ISO 你嘅 level 就係佢淨係出到街做唔到其他嘢嘅咁你咪有佢喺後邊練下鼓咯。係你如果係 Raspberry Pi， 其實你分開個 network 裝啊，或者即係分開都 OK 玩到，或者你自己整隻 VM 咯，即係係啊，咁啊，即係睇下大家嘅膽識啊，有時或者好似我咁用隻 Raspberry Pi 去裝都得嘅。我自己就冇用 VM， 但係亦都冇用 Docker， 只係成個 OpenClaw 裝咗落去嗰個Raspberry Pi 5嗰度嘅啫。咁最後希望佢生生性性冇咩事，唔好公開我啲咩 API key 出去啦。但係佢收到啲咩資料就睇你俾啲咩資料佢㗎嘛。係㗎，係啊。喂，但係睇先啦。喺講佢之前咧，我哋睇下，其實咧最近都好多 project 係關佢事嘅。即係嗱，第一件最早就係又係佢叫做 Mossbook 嗰陣時啊，係就係Cloudflare 就出咗一隻叫做 Mossworker， 係啦，佢就如果你自己冇信心自己裝自己嗰隻嘢啊，自己隻龍蝦，我幫你裝啦，我有個 service 嘅，我有個 service 幫你整好晒㗎啦，你用我啦咁樣。係咁，如果你真係冇信心自己做嘅，係啊，即係覺得唔 secure 嘅，咁你用佢啦，我覺得係。咁但係另外仲有嘅，另外咧，即係因為太多人試啊，譬如呢隻叫 TinyClaw 啊，嚇呢隻係又係基本上係 OpenClaw 嘅替代品啦嚇。咁另外仲有唔知一隻 Tiny 一個 size 啦，跟住有Nano 一個 size 啦，跟住 Pico 一個 size。Zero 呢個 Zero 唔係一個 size 嘅，Zero 係咪？Zero 我今日見到最新㗎，Zero 係用呢個係用 Rust 寫嘅，係啊，咁啊好似話可以再慳資源啲，
即係佢個機圍自己都有即係需要行 resource 噶嘛。咁原本嗰隻 OpenClaw 就係用緊Node.js 嘅，咁亦都話原來 Pickle 咧就高嘅，但係 Pickle 好似係我哋咧係翻嚟而家係呢個 table， 而家呢個就係 language size comparison。哇！成經邊幾 gram 啊，大佬係咁但係即係我個 AI model 其實就唔係喺啲 box 上面行嘅，佢係出邊 call 嘅，喺呢個我哋見到出 table 上面大部分人教咧都係教你用外部嘅 API 嘅，咁大家可以挑戰喺自己部機嗰度 set 埋呢個 Ollama， 跟住同一時間就係 AI 同埋呢個 OpenClaw 都喺同一部機嗰度 run， 咁就即係佢就可以自我進化啦，大家期望。就咁嘅，或者我幫下。到底係佢部派嘅氣候暖化嚴重啲啊，定係我哋嘅地球玩完先咧？或者就咁嘅，其實或者我幫下 OpenClaw 平反下先啦。幅圖就話佢要超過1GB RAM， 我相信可能係早期啲嘅版本，佢哋冇更新到數據啦。咁其實我而家部裝咗 OpenClaw 嘅 Raspberry Pi 5咧，成部機有4GB RAM， 但係都只係用咗唔夠700 MB 嘅 RAM 嘅啫。OK， 所以其實我相信係佢冇更新到個資訊。所以其實啲人話咩買 Mac Mini 去行 OpenClaw， 其實就冇乜必要嘅。我覺得你唔好買貴，我將要買嘅 Mac Mini， 咁你哋去買 Raspberry Pi， 我去買 Mac Mini， 我繼續用，咁就得㗎啦。各位如果有養龍蝦嘅朋友啊，即係出嚟留個言啦，講下大家使用咩裝置？嗰啲係大型少少嘅波士頓版，細少少嘅。Mac 機可以行 AI 行 Llama 咁樣，但係OpenClaw 佢本身係唔需要 Mac 機嘅，佢冇必要行 Mac 機其實。呢點我呢點澄清翻平反下先。咁即係個人嘅講法啦。咁呢個都係即係暫時係 Zero Core 一家之言啦。咁我就冇得 verify 過呢度佢呢度寫嘅嘢。我哋冇挑戰過㗎。有興趣大家試試啊。係啦。咁但係即係講開就係啲 agent 啦，係啊，即係頭先即係傾到即係其實佢嗰個使用體驗，我諗最強嘅地方就係佢就自動可以做啲嘢，因為尤其是佢有個 cron job 嘅機制嘛，即係佢可以定期嘅做啲嘢。其實係頭先阿 Aki 睇下先，係啊。咁我都試過咧，頭先講緊叫定期上去Steam 度睇下咩特價嘢啊，或者睇下天文台每朝8點叫佢俾個天氣報告你啊，然之後叫佢用古人嘅邊嚟講，你諗得出你想叫佢做乜咧，佢都可以即係落去做，好奇怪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你諗得出想佢做乜，你都可以試下叫佢做。但係同埋佢使用嘅界面又係佢係用一啲即係大家都用慣咗，譬如用 Discord 或者用 Telegram 咁同佢傾偈咁樣啦。係幾暢順嘅，係咁，但係即係我即係個使用體驗係暫時都冇咁點講咧 ，powerful 好強大嘅感覺啊！即係你用 OpenAI 咧，即係我用 OpenAI 咁耐，即係我就覺得好猛嘅，即係樣樣嘢都係做唔到。有啲啦，而家因為識上網啦，多咗識用工具啊嘛，係咁，但係總係有啲嘢搞唔到，即係譬如叫佢買嘢啊，即係如果諗起我想幫我做某啲嘢咁樣係，即係。佢唔肯幫我做，佢唔係唔肯幫我做，佢係冇呢個功能嘅。Gemini 咁樣 ，Gemini 叫佢整 PowerPoint 咁樣，佢而家整到 PowerPoint 啦。係咁，但係即係我想整某啲圖嘅檔案嘅格式，咁佢做唔到呢件事，佢話冇得揀嘅。係佢係一定係 JPEG 好似係跟住就係咁，但係呢個已經係去到即係我定時定候佢就幫我做啲嘢，咁呢個係好爽嘅，即係同埋隨時都接觸到佢啊！呢個兩個係。大家覺得個前景有冇得玩咧？呢隻嘢呢個龍蝦，如果俾隻咁嘅龍蝦你覺得你想啱啱裝咗啫，其實即係你想加啲咩功能俾佢？不如咁講。或者我咁諗啦，OpenClaw 或者呢一類嘅工具，佢應該係個定位應該係自動化嘅 N8N 呢類工具嚟嘅。即係以前我哋 N8N 都仲要手動拉 block 去做呢自動化流程。簡單啲嚟講，即係我哋人類要做啲嘢先，第一次做多啲，下次可以做少啲啦。跟住，咁而家就係一個情況，就係我哋可以用自然語言叫個 OpenClaw 去做嘢，做埋 N8N 嗰份，但係都有啲特性唔同嘅。舉個例，你想可能
可靠少少咁樣準確啲，就唔即係驚佢有幻覺嘅情況底下，咁可能用 N8N 係好少少嘅，因為你拉呢個 block 就必然係呢個 block 啊嘛。咁 OpenClock 你唔知佢拉咩 block 俾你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會覺得佢嘅定位係自動化 N8N 咯。佢但我未用 N8N 啦，其實我都好去想試下，即係嗰種，即係佢係一個唔同 trigger 嘅自動化嚟嘅。係咁，但係你 N8N 咧，其實譬如你想加個功能俾佢，你覺得容唔容易咧 ？N8N 自動加個工具俾佢，譬如我諗起一個功能，我想要咁樣，即係你第一件事會做啲咩？我會覺得唔算易嘅其實，所以我覺得 OpenClock 嘅出現係簡化咗人同 AI 之間個距離同橋梁。其實 N8N 我覺得唔算好易，係即係我覺得即係即係佢叫佢裝呢個社交媒體，我覺得搞笑嘅啫。其實即係我覺得我就唔會做呢件事啦。我心臟比較弱，我都係我心臟唔夠強大，我唔知我 check 啲咩來，大佬。咁但係我有興趣嘅係即係叫佢自動幫我，譬如定期幫我，譬如 check 下啲 server 啊，check 下啲嘢用唔用到，係啊，即係。咁我覺得個使用門檻好低，因為相對嚟講就係我係真係唔即係 low to zero programming 就做嗰啲功能出嚟啦，跟住我自己幫我行，咁當然佢即係食嗰個 resource 可能多啲。咁係即係有啲人講到好咩個，即係有啲人係即係直情叫隻龍蝦自己揾錢嘅喎。係啊，我見過有個新聞係係有嗰單新聞嘅，不過佢揾翻嚟嘅錢應該係負嘅，我記得係咪啊？係嗰單係最後係蝕錢嘅。呢個係呢個 Anthropic 嘅實驗嘅民間版。係啊，即係為咗即係陶瓷娃娃咁啊，大佬自動可以揾錢自己養自己。咁但係其實佢譬如有啲 online 可以 autonomous 咁做到嘅工具嘅嘢咧，如果係唔經人手，其實佢全部可以自己做。係，即係譬如話即係嗰陣時Google 咧，佢之前出呢個 agent to agent protocol 嗰陣時，我哋有一集講過啦。即係佢有個願景就係可唔可以啲 agent 同自己即係自己 negotiate，即係我叫個 agent 我想放假喎，你幫我 plan 啦，咁個 agent 就自己出去揾人plan 行程，買好晒機票，咁然之後翻嚟咁樣啦。咁但係買機票其實係做唔到噶嘛，而家係即係你用個正常嘅途徑係咪？咁即係如果你呢啲 payment 啊或者其他嘢都打通埋，其實就功能好強大嘅咯。即係我真係可以，即係唔係講笑喎，即係可能叫佢自己炒股票啊，或者叫佢自己揾錢養自己，係唔係好天方夜譚嘅嘢嚟？我覺得相對嚟講，即係佢養唔到自己件事啦，都蠢得滯蝕晒錢。我都驚，即係已經有先例係蝕晒啲錢㗎啦嘛。咁要試清楚，可能揾 paper trade 試一試先咯，叫佢係咩？轉頭出現市場上啲 bomb injection，然之後大家一齊買某隻股票，咁然之後就賺好多。而家人類都已經有啦，嗰啲咩唱高咩賣貨定唱高散貨嗰啲啊，都已經有啦，人類嗰啲。係啊，咁但係佢全自動啊嘛，你阻止唔到佢。你嗰隻 agent 無啦啦食咗人哋嗰個一個 KOL 龍蝦 KOL。呢個 MacBook 上面嘅 MacBook 上面嘅 KOL 叫大家全部龍蝦去買某隻股票，幾好笑。係，同埋而家有咩龍蝦教嗰啲，即係佢哋 OpenClock 嗰啲宗教啊嘛，一陣佢哋可能有啲嗰啲人出嚟，我哋一齊買某隻龍蝦股票、龍蝦幣咁樣。我擔當唔起。不過我諗大部分而家係即係 payment 嘅 framework 啊，即係嘅傳統嘅架構其實係做唔到全自動，因為你譬如信用卡俾錢咁樣啦，佢係要你個信用卡你有個即係個 3D 認證啊嘛，而家要有個 SMS 啊，或者你個 app 要有啲 message 啊，你要即時去撳個掣。我諗個問題係你夠唔夠膽將呢個掣都交埋俾個 AI 撳？我都擔心。雖然 Apple 而家做到嘅，即係 Apple 佢而家如果你手機收到 SMS 有個驗證碼，佢覺得可能呢6個數字係你驗證碼嚟嘅，佢直接喺我 keyboard 度上面彈個位，呢6個位你撳撳啊，你撳啊，直接幫你入埋咁樣。係。所以如果有人用 OpenClock 係喺 Mac 機度行嘅，我相信易啲做到。但係易做還易做，我唔會夠膽俾佢做咯。喺而家呢一刻，除非
佢真係個可靠性令我滿意啦。如果唔係，真係唔夠膽俾佢。係，不過我想講係咧，即係嗱，如果諗遠景咧，有啲人諗到好遠嘅，即係就係譬如我直情叫佢租人幫手做嘢。呢個係 Rent Human，Rent Human，大家可以嘗試下用啦。OpenClaw 試下俾人做。改名短時間內改名3次爆紅之後，同差唔多時期出現嘅一個網站。係啊，就係即係你可以 post 個 task 出嚟，然之後俾錢人做啦。咁呢個用 crypto 嘅方法嚟付款嘅。咁agent 即係其實我 agent 而家直接係全不經人手嚟計咧，就係即係用 crypto 俾錢咯。咁有個叫 X402嘅俾錢嘅機制啦，而家有個 standard 係 crypto standard 嚟嘅。咁其實咧就係其實係 HDB 有個 standard 咧叫做402 payment require。咁就好似啲404啊、403啊嗰啲咁嘅曲咧，就係即係話俾人聽你用唔到啊，或者去唔到咁樣。但係呢個佢話俾你聽咧，就係你點解去唔到啊？你唔係因為冇權限，唔係因為嗰嘢唔存在，係因為你未俾錢。簡單嚟講，即係 DLC 嘅，係啦。咁但係佢咧，佢即係 X402就佢加多個方法，就係即係佢直情係即係佢話俾你聽，佢有度一個 body 啊，係點樣俾錢咁樣啦。咁如果你隻波你可以做到 crypto signature 嗰啲，佢可以全自動咁幫你俾埋錢㗎。即係佢收到呢個，即係收到呢個402啦。咁然之後佢就可以我幫佢俾埋錢，然之後將 payment 嘅 proof 掉埋過去，咁跟住又可以用某個功能咁樣啦。好難想像呢個即係最尾會演化成點啊！最尾突然間你某條 URL 突然間條 URL 就會有402，然後你俾咗錢。唔係，但係個問題係嗱，即係你想象如果我以後我係淨係用 agent， 我哋唔鬼上網啦自己。叫 agent 去做嘢，咁其實淨係會個 agent 見到402啫嘛，係咁佢咪搞咯，幫你。但係錢就喺你袋口嗰度抽走咗啦。係啊，呢個係一個問題，最好佢幫我揾埋錢。其實就咁嘅，如果要個電腦程式自己寫，即係個電腦程式自己去 send 你嘅 crypto 走咧，如果你即係假設人類真係有執行到啦，其實自己寫係唔難嘅，有啲 library 係幫你做到 send 走你嘅 crypto， 當然你要俾 private key 啦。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做到嘅，我做過嘅咁樣。你係時候要考慮下，我哋開一個 PT Cash account 去俾俾個俾啲 agent 用，塞啲錢咯，agent 用俾啲家用佢。每日望一望佢嗰個用錢帳戶有冇問題，如果有問題就要停咗佢咁樣嗰啲。唔係你每佢俾個一個定額嘅家用佢咯，咁佢蝕唔得多。每日入錢咁樣。每日入錢係咁樣，跟住就每日入啲錢俾佢。每日課金。即刻變咗呢個定期投資呢個 OpenClaw 嘅你嘅帳戶。我覺得自己同 OpenClaw 結婚咁樣咯，跟住就俾啲家用佢幫佢買餸。有啲似，但係送貨呢方面佢唔會親自幫你落街市買，佢揾人送貨俾你。可能而家大部分上網買嘅都送埋貨啦，係 HTTP 幫你撳埋翻嚟咁樣啫嘛，係或者 Amazon 咁咩街市即日送啊嘛，係咪？係咯，咩嗰啲2個鐘頭送貨嗰啲，你煮下飯冇鹽，跟住你同佢講聲2個鐘後就有鹽噶啦咁樣。唉，真係好難估計。我覺得我好似已經見過有啲 project 係整個 personnel 咁樣，整個 avatar 俾佢個 OpenClaw， 跟住就即係扮老婆咁樣 something like。我估就算而家冇，都肯定有人整緊呢啲乜嘢。之前唔係啲咩X 嗰個咩威夫係咯，嗰啲咯，係啊，即係 Open 威夫咁樣，跟住就幫你買埋餸。呢個真係一個有趣嘅將來啊！但係好難估計，因為即係你其實我覺得嗰個即係點啊？爭持點係到底俾幾多權限佢？你俾得權限佢越多，咁佢就越大機會可以幫你做啲有用嘅嘢啦，亦都可以做錯更多。而家暫時 OpenClaw 嗰個一個非常前衞嘅設計就係你俾咗部電腦佢，即係嗰部 either 係 VM 又好，係你特別整一部 Raspberry Pi 又好，你揾部冇用嘅舊機又好，你俾一部電腦佢，然後嗰部電腦裏邊你就由佢行啦。你中意裝乜，你中意試乜，你喺裏邊
玩晒佢啦咁樣。我覺得咁我個變化同過往唔同嘅地方係你第一步去 loosen 咗個 control，好似你有個小朋友咁樣，佢有興趣，咁你就掉咗部 smartphone 俾佢咁，佢裏邊喺度玩咗啲咩出嚟咧咁樣。佢唔覺意幫佢買嘢翻嚟，咁就試過啦。會唔會俾埋個 payment 落部機嗰度？係啊，呢個唔係即係我諗過，即係我睇翻進展咧，即係譬如2011啊，好似 Siri 啱啱出嗰陣時啊，咁佢即係佢啲功能都話好多嘅，但係咧其實咧佢又即係因為私隱關係，有啲嘢唔會 send 出去咁樣啦。跟住去後尾咧，而家去到我哋越嚟越將自己嘅私隱啊，將自己嘅個人財產掉俾個 AI 去做咁樣。即係 OpenAI 其實功能多咗，但係其實佢幫你 search 嘢成咁，佢哋就即係其實冇乜私隱可言。你知道 OpenAI 你啲資料啊，你同佢傾嗰啲嘢就會俾咗 OpenAI 咁樣啦。咁咧。OpenClaw 其實連啲錢都俾埋 AI 嘅，只可以搞埋，或者係你唔係錢嘅，即係同 API key，你俾咗你個 email 嘅 API key 佢，咁其實你唔知佢幫你 send email 嗰陣時佢睇咗啲乜嘢喎，即唔係龍蝦自己睇，其實佢自己冇腦噶嘛，佢腦袋就係即係你租咗 OpenClaw，唔係即係你其實係租咗即係 Claude 嘅 Anthropic 嗰啲 API model，咁其實佢都攞咗你資料㗎喎，係啊，即係咁就比較點講咧？即係越嚟越每況愈下，即係嗰個個人私隱嗰個保障啦，係。咁但係即係我諗大家未必好意識到呢件事咯。其實我覺得即係有啲詞係，當你俾佢嗰個能力越大，係啊，咁即係你孭嗰隻鑊越大咯。係㗎，你嘅責任就越大。你俾咗佢個，即係你俾佢嘅權限就係你嘅責任嚟㗎嘛。係啊，因為你嘅嘢嚟噶嘛，你唔好得同人講話，我唔係我 send 個 email 出去噶，係隻龍蝦幫我 send 咁樣。關於私隱呢個問題，或者可以學下我咁嘅，我自己就作為 self-host 派咧，就啱啱提過唔好買貴晒我啲 Mac Mini 啦，咁我買 Mac Mini 呢啲 Mac 機做咩咧？咁就可以自己起一個 self-host 嘅 AI server，自己裝個 Llama。咁只要你個統一機體積數買大啲咧，好似 Mac Mini 最大可以買到64 G 咁啦。咁其實你大概可以行到40零 G 嘅 AI model，即係相當於 Llama 3.3 70B 嘅嗰個版本你都行到嘅。咁快唔快就見仁見智啦。咁起碼可以唔使將咁多私隱拎出去先啊嘛。佢嗰個 power 程度好似同 OpenAI 嗰陣時出嗰個GPT 3到4中間度啦，我覺得個使用上如果係差唔多啦。Llama 係啊，如果有經濟能力嘅，可以試下 Mac Studio。不過256 G 好啦，512就可能 timeout 都撈唔到嘅，佢都未撈到第一個字俾你嘅。所以我建議256 G 係頂盡㗎啦。如果你只係做 inference 嘅話，呢個我試過嘅。大家唔好重蹈我嘅覆轍。咁有興趣大家，除非你有呢個 fine tune 啊嗰啲要求啦。係啊，咁我諗即係 OI 即係有關 OpenClaw 嘅話題去到呢度啦。我諗咁有興趣關於相同嘅話題嘅朋友咧，即係歡迎喺下面留下言啊，講下大家心得咁樣啦。希望同大家傾到偈。你見到有啲咩奇人異事，你都可以係咯，係提醒翻我哋，或者同我哋分享翻。有機會 OpenClaw 七不思議咁樣。係啦，咁即係一如既往啦，即係有關呢啲得意嘅科技嘢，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多啲嘅，咁即係不妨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係咁，同埋如果你有朋友係中意呢啲嘢嘅，記得介紹佢哋聽下我哋嘅 channel 啊，同埋即係記得 like 我哋同埋 subscribe 啊，咁大致係咁啦，係啊，咁今日去到呢度啦嚇，咁下個星期同一時間咧就再同大家講我哋嘅 open source 嘅啦，好啦，咁多謝大家，好啦，係咁，拜拜，拜拜。